Hello， 歡迎收睇理想家嘅頻道。咁我唔知道香港街坊們咧，你哋有冇發現一樣嘢，就係依家好似中山主城區呢邊咧賣得比較唔錯嘅盤啦，同埋耳熟能詳嘅樓盤咧，好似都喺度不知不覺咁差唔多賣晒啦。咁我依家身處呢個樓盤嘅話咧，大家眼尖嘅話咧，應該都會發現就係叫做永怡聚豪苑嘅。咁呢個屋苑咧，亦都係中山主城區呢邊啦，唯一一個千畝嘅大盤。咁呢個屋苑咧，究竟內籠咧係點樣嘅話咧，我諗住等陣咧要帶大家去睇一下。咁而且咧，因為係雙11，而且係年尾嘅階段，咁開發商呢邊咧，亦都係攞出咗一啲優惠啦，俾到我哋。咁所以今期嘅話，聽能過嚟拍俾大家睇嘅。咁我依家身處呢個位置咧，就喺永怡聚豪苑嘅主出口大門呢邊噶啦。咁其實我哋平時如果揸車或者係坐車翻嚟嘅話咧，經過我哋嘅主大門咧入到嚟咧，大家可以見到左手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銷售中心。咁銷售中心嗰度咧，其實就係一個商業體嚟嘅。咁嗰度咧已經係開咗超市啦、麵包店啦。後期嘅話咧，樓上咧仲會準備開翻茶樓。咁跟住咧，我哋隔離咧仲會有翻個唯一健身室嘅。咁所以咧嗰邊咧亦都係有翻恆溫泳池啦、健身室呢啲配套俾到我哋嘅業主嘅。咁同埋咧，大家可以睇翻呢個屋苑嘅話咧，因為時間相對嚟講唔係話短時間嘅樓盤嚇，我哋分咗有成4期開發。咁可以睇翻成個屋苑嘅一個入住率咧，已經係非常高噶啦，生活氣息咧係非常濃厚嘅。咁事不宜遲，依家帶大家入去兜一下。我哋直接上板房咧，拍俾大家睇。咁我依家揸車行翻去呢個位置咧，就係入翻去我哋嘅橙色樓嗰一期嘅。咁可以睇翻，其實呢度中間小區主大門呢邊咧係有路咧可以行上去嘅。平時嘅話咧就唔需要兜一個咁大嘅圈。咁好似我哋揸車翻嚟嘅話咧，就一定要行呢條路噶啦。咁同埋咧，大家可以睇翻依家雙11咧，開發商呢邊咧係真係攞出呢個優惠力度咧係好大嘅。我哋依家睇翻一座樓王呢邊，之前賣到要去到1萬幾嘅單價。咁依家咧只需要9000零蚊嘅單價就可以買到我哋依家啲貨尾產品噶啦。咁同時咧，我睇咗下啲單位，中高低樓層都仲有得選擇喎。講緊都係9000零蚊嘅單價，而且咧仲送埋全屋嘅家私家電同埋咧1年嘅物業管理費。呢個優惠力度咧可以講話比之前都要大唔少出到嚟。咁我哋依家行翻呢個位置咧，其實可以睇到呢個屋苑嘅一個入住率啦。同埋咧樓下呢邊嘅話真係停滿晒車嘅。同時呢個盤咧之前嘅話咧一直喺中山主城區呢邊定義為豪宅盤，因為好多買呢個盤嘅全部都係中山呢邊咧相對嚟講比較有錢嘅 local， 所以大家可以睇翻呢一個入住率咧一啲都唔低。同埋左手邊呢邊嘅話咧係有翻一個湖嘅，咁正前方嘅話咧仲會有一個湖，總共有2個湖嘅。咁我哋依家睇到嘅右手邊呢邊嘅話咧，其實我哋9座10座啦，都仲有啲尾貨單位。咁如果有興趣嘅，亦都可以私信問翻 Taylor。咁同埋咧，左手邊呢邊咧就係我哋第2個湖啦。成個屋宇嘅一個綠化咧，真係做得非常好嘅。咁而且我哋依家睇翻，平時我嚟呢度都有車位停嘅，依家真係隨住個入住率咧越嚟越高咁同埋咧，大家去睇翻，基本上都冇咩車位停噶啦。咁我再帶大家兜翻一下。我哋依家係喺我哋嘅高層洋房嘅呢邊。咁跟住左手邊嘅話咧，其實就係全部都係嗰啲獨棟別墅嚟噶啦，包括我哋公司嘅老細咧都係買咗呢邊嘅，所以咧呢邊咧一直都唔差嘅。同埋我哋可以睇翻我哋依家行嘅呢個位置啊，見到左右兩邊呢啲道路咧全部種滿晒樹。你去邊個樓盤？依家中山市面上邊個樓盤係真係做到咁樣嘅？個綠化做到咁靚嘅？大家可以睇翻呢個屋苑有湖啦，有山有水啦。咁其實平時自己得閒落樓行一下跑下步，我覺得都係好舒服嘅一個樓盤嚟嘅。咁包括我哋依家行到呢個位置咧，其實就係我哋嘅另外一個小區出入口啦。咁呢邊嘅話咧係平時咧就係裝修工人啦，會喺呢度送嘢入去嘅，送貨入去嘅。咁我哋等陣嘅話咧就直接入翻去帶大家睇翻呢個屋苑。我哋經呢個門口咧就可以入到去嘅。咁因為有2個門口，平時我之前嚟拍攝咧都係停喺前面嗰個門口。同埋咧，大家依家睇翻，咁我哋一鏡到底咧可以感受到成個屋苑係點樣嘅。同埋我哋依家睇翻小區嘅園林啦，呢啲咧全部都係做好晒，因為我哋係現樓嘅狀態啦。包括咧我哋依家買咗之後咧就可以即時收樓噶啦。咁同埋咧，我哋最主要嘅同大家講解翻。我哋永怡聚豪苑呢邊咧一座咧就係我哋嘅樓王單位，就係呢一座啦。咁平時我哋翻嚟咧有2個選擇嘅，
咁首先可以喺呢個門口入嚟啦，同埋啱先嗰個門口入到嚟。但係呢個門口嘅話咧，就要行翻個樓梯仔嘅。咁如果話腿腳唔方便嘅街坊朋友咧，就可以喺地下車庫上翻嚟嘅，其實都方便嘅。咁包括我哋依家睇翻嘅一座呢邊嘅話咧，大家可以睇到成個屋苑嘅品質咧，其實都唔低嘅。小區嘅入戶大堂呢邊咧，亦都可以感受到。包括依家睇到嘅屋苑出邊呢啲園林綠化咧，唔係話1年2年可以做到出嚟嘅。嗱，我哋依家嚟到一座呢邊咧，大家可以睇翻，一入到嚟咧就係我哋嘅小區入戶大堂呢邊，其實整得都係非常唔錯，好乾淨，好企理。包括咧永業造園呢邊嘅物業咧，一直以嚟咧好多人都係好評嚇，俾好評嘅，冇咩負評嚇。同埋我哋每一座樓下嘅話咧，都會有翻個飯會所啦，每一個飯會所嘅主題咧都唔同嘅。咁我哋等陣嘅話咧，就直接上翻去我哋嘅示範單位度咧，拍俾大家睇。有興趣嘅千祈唔好錯過。OK， 咁而家 Talon 咧上到嚟我哋永業造園一座24樓啦，同大家睇翻我哋嘅示範單位嘅。咁首先啦，講翻永業造園一座呢邊嘅話，其實貨量就唔多嘅。咁今次開發商咧雙11咧，亦都係攞咗一啲比較唔錯嘅一啲樓層單位啦，出到嚟去搞一個特價促銷嘅，咁所以價錢嘅話，相對比於之前嚟講咧，都係平咗嘅。因為大家可以睇翻永業造園呢邊嘅話咧，之前一座咧係要賣到去1萬打上嘅一個單價，咁依家計翻落嚟咧，我哋啲特價單位咧講緊都係9000零蚊嘅單價可以買到落嚟，性價比可以講話非常高，同樣都係帶埋精裝修。咁我哋可以睇翻依家其實一座呢邊嘅話咧，我哋呢批特價單位咧就係攞咗03同埋04單位出到嚟搞特價嘅。咁其實03同04嘅戶型間隔係差唔多嘅，大家都係120個方左右。咁同埋咧，我哋可以睇翻呢兩個戶型都係單邊位，包括03同埋04都係單邊位嚟嘅。咁同時咧，都係帶精裝修交付。咁依家嘅話咧，開發商咧就攞咗一啲中高低樓層都攞咗出嚟，攞嚟搞一個特價促銷。同時呢啲都係一啲尾貨，比較靚少少嘅一啲樓層單位。咁所以有興趣嘅話咧，我覺得今次大家可以留意下永業造園呢個樓盤嘅。咁首先同大家介紹翻我哋嘅04單位。04呢邊嘅話咧係118平方，做到3房2廳2衛嘅一隻戶型。咁同時咧亦都係一個朝南向一個單位嚇。咁大家可以睇翻我哋依家見到咧就係我哋嘅交付標準㗎啦。咁我哋永業造園呢邊嘅交標咧，其實一直以嚟咧都唔差嘅。可以睇翻啦，其實我哋入門嘅話咧，大家可以睇到我哋嘅入戶大門咧，亦都係標配咗我哋嘅電子嘅一個密碼鎖啦。咁同埋咧，大家可以睇翻門嘅後邊咧，佢會有翻一個窗門嘅喎。我覺得呢個設計上咧係非常好啊，可以令到成間屋嘅採光咧會更加好少少。而且本身我哋依家企喺度嘅呢個位置咧係一個入戶花園嘅一個位置啦。咁其實係贈送咗一半面積俾你嘅，實用性嘅話相對嚟講會增加咗。而且咧，大家可以跟住我哋嘅鏡頭依家望翻出去我哋嘅廳嘅位置，其實我哋呢邊嘅一個深度咧進深咧係非常深嘅。所以其實佢喺呢度設計翻個窗門咧係非常合理嘅，而且有必要嘅。咁包括我哋睇翻呢個位置，呢個位置嘅話咧，其實就係我哋嘅廚房嘅位置啦。咁交標咧就係咁樣俾到各位嘅。咁同時大家可以睇翻呢邊咧就係做咗一個 L 型一個大廚房，跟住咧我哋嘅一個交付標準嘅話，可以見到抽油煙機、煮食爐、消毒碗櫃呢啲廚房3件套你已經係配備齊全噶啦。同埋咧，我哋呢邊設計咧係做咗半開放式嘅一個廚房交付，大家可以睇翻，因為佢關翻嘅話咧可以做成一個全封閉嘅，開翻嘅話咧就可以做一個開放式廚房。而且喺呢個位置嘅話咧，佢做咗一個長台型嘅一個吧台俾到你。呢個細緻設計上咧，我覺得係非常 OK。咁同埋個廚房都唔細嘅嚇，超大嘅一個 L 型廚房，大家可以見到嘅。咁同埋我哋依家嚟翻廳嘅位置咧，再同大家睇翻我哋廳呢邊嘅一個交付標準啦，包括我哋上面嘅燈啦，而且咧仲有我哋嘅一個全屋嘅中央空調啦。呢個全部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其實一啲都唔低嘅，佢依家講緊9000零蚊嘅單價，佢俾到一個咁樣嘅交付標準俾你，其實係非常 OK 噶啦。咁而且我哋永業造園呢邊一直以嚟最大嘅賣點唔係我哋嘅戶型，而係我哋呢個屋苑望翻出去嘅景觀。
大家可以睇翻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露台位啦。咁露台呢邊咧，佢依家設計上咧係做咗一個風窗嘅一個設計啦。咁後期你都可以按照咁樣設計，但係我哋交付俾你嘅話咧，呢邊咧就會做翻個趟門嘅。跟住咧個窗係冇風嘅，到時就要你自己去封窗啦。咁大家可以睇翻佢個露台咧好闊嘅，係送咗一半嘅面積俾你嘅。咁所以其實呢個露台係非常好用嘅。咁包括我哋再喺個窗台位咧，大家可以望翻出去個景觀，可以講話係真係好靚好靚。你依家喺中山主城區呢邊想揾一個咁樣嘅景觀，其實非常難噶啦。咁而且咧，我哋依家趁住一座呢邊咧，仲有少少尾貨啦，仲係有啲相對嚟講比較中高啲嘅樓層。我覺得大家如果話想要個靚景嘅話咧，最豪園呢個盤咧，你一定要嚟睇，因為喺中山主城區呢邊咧有啲咁樣嘅景觀咧，樓盤咧係非常非常稀缺嘅。咁所以咧，而且佢賣呢個價錢，我覺得係非常合理而且佢呢個價咧俾到一個咁高嘅一個裝修交付標準大家一定要過嚟睇啦嚇。咁我哋再嚟翻靜區呢個位置。嚟到靜區呢邊嘅話咧，帶大家睇翻，其實我哋總共係有3間房。咁其實大家可以睇翻，我哋呢邊咧，其實設計上咧，連我哋嘅走廊位咧都冇嘥到嘅。房間出邊嘅走廊位其實已經等同於我哋呢個大餐廳嘅位置啦。咁所以其實喺呢個大餐廳呢邊咧，放翻一張超大嘅圓台咧，坐8到10個人都係完全 OK 嘅。因為呢個廳咧係比我哋正常嘅3米幾嘅開間嘅廳咧，係仲要多咗走廊位出嚟嘅。咁所以成個廳嘅開間咧已經差唔多去到係4米半到5米左右一個開間，所以大家可以睇翻，如果追求個廳嘅開間要闊啦，廳夠大啦，我覺得最豪園呢邊嘅戶型咧，亦都係有翻咁樣嘅優勢。咁包括我哋依家睇翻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客廁啦。咁客廁呢邊咧，大家可以見到交付標準咧，已經係一眼見嘅啦。我哋嘅浴鏡、浴櫃啦，洗手盆啦，仲有我哋嘅馬桶包括我哋淋浴間咧，全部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而且我哋設計上係做咗乾濕分離嘅，後期交付俾你咧，亦都會有翻個趟門嘅嚇。同時大家可以睇翻咧，腳下邊咧，大家睇到呢個淋浴間嘅位置咧，亦都係做咗一個防滑石嘅呢個交付咧，其實都好細緻。咁同埋我哋可以睇翻我哋嘅客廁隔離咧，仲會有翻間次臥。咁呢間次臥咧，大家可以睇翻，其實佢係冇飄台嘅，方方正正嘅一間房間嚟嘅。咁其實可以靠窗邊啦，放翻張5尺床係完全冇問題。咁而且咧喺呢啲位置咧，亦都可以做翻啲衣櫃㗎。咁整體嚟講咧，呢間房其實都 OK， 都好夠用。而且大家睇翻房間呢邊都係有翻空調啦，同埋有燈嘅。呢啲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咁呢間房咧，其實都有景嘅喎。望翻出去咧，就係睇翻我哋屋苑呢邊嘅一個湖景啦，同埋咧可以望到少少別墅景。其實個景觀視野咧都係比較開揚嘅。咁我哋再入翻嚟帶大家睇翻我哋隔離嘅另外一間次臥啦。咁呢間房咧就係第2間房，大家可以睇到呢間房其實都好闊落，而且咧永怡最豪園呢邊最大嘅優勢咧就係將所有能打嘅飄台咧，即係我哋嘅窗台咧，全部幫你剝晒。咁剝晒嘅情況底下，大家可以睇翻呢邊咧就多咗一個 L 位出到嚟。咁呢個 L 位，大家可以睇到佢係一個廣角視野，望翻出去嘅話咧，個景觀大家都見啦，係非常非常靚嘅視野，冇遮擋，睇別墅睇山所以呢個景觀係好 OK 嘅。而且咧喺呢個位置咧，做一排嘅一個書台啦，或者係電腦台啦、梳妝台咧，都係可以喺度辦公睇住出邊嘅景觀其實都係非常 OK 嘅呢個感受咁我哋再睇翻，其實呢間房嘅話咧，放翻張5尺床都係完全足夠嘅空間嘅，唔會話窄所以呢間房其實都好實用做啱先漏咗同大家講嘅就係我哋每間房嘅話咧，佢都係獨立嘅空調面板嘅，所以係獨立空調咁我哋再睇翻我哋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主廁。主廁嘅交付標準咧，其實同翻我哋嘅客廁咧，其實係差唔多，但係大家可以睇翻個空間咧，會相對嚟講會闊落啲嘅比客廁。咁而且咧，主廁唯一唔同嘅地方就係我哋主廁配備咗智能嘅馬桶啦，所以係比客廁咧相對嚟講會高級少少嘅。咁我哋睇完主廁啦，我哋再出嚟睇下呢個主人房。呢個主人房真係好正好正。一個270度嘅一個飄窗台，大家可以睇翻，全部幫你剝咗做咗落地窗，景觀真係冇得講。永怡最豪園呢邊嘅景，咁而且我哋呢間房咧，大家可以睇到
佢呢間主人房其實好闊落㗎啦，已經可以擺到張6尺床，三邊落床完全冇問題啦。咁而且喺呢個位置多咗一個全贈送嘅飄台位，咁呢個飄台到時大家睇翻點樣去利用翻去設計翻係完全 OK 嘅。所以其實呢間房係好夠用嘅。咁同時咧，大家睇翻一個細節嘅地方就係永怡最後園呢邊嘅我哋嘅窗簾盒全部都幫你做好晒，到時自己買窗簾就得㗎啦。所以呢度就係永怡最後園嘅交付標準啦。咁同埋大家睇咗呢個盤嘅話咧，其實景觀真係對比於中山市面上依家主城區咁多嘅樓盤，佢嘅景觀可以講話係排喺數一數二嘅啦。冇咩樓盤係有翻咁樣嘅景觀俾到你嘅。咁我哋睇完呢個04嘅單位咧，再帶大家過翻去睇一下03嘅一個戶型間隔啦。嗱，嚟翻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03單位啦。03嘅話，其實同埋04一樣都係單邊位，咁不過03嘅話咧會大咗4個方，我哋係122個方嘅。咁仲有啲唔同嘅地方咧，就帶大家入嚟睇一下啦。嗱，我哋呢隻戶型嘅話咧，一入嚟咧，大家可以見到有一個特大嘅一個入戶花園位。咁呢個花園已經係贈送一半面積啦。咁喺呢個位置咧，佢仲會有翻一個全贈送嘅雜物房俾到你嘅。咁所以我覺得呢度係 OK 嘅一個地方啦。對比於118平方，你多咗好多嘅一啲贈送空間出到嚟啦。咁同埋咧，我哋行翻呢個位置可以見到呢度就係我哋嘅廚房位啦。咁入翻嚟嘅話咧，大家可以睇翻呢個廚房嘅話咧，佢嘅設計上其實同翻118平方即係04單位其實係差唔多嘅，都係做咗一個大嘅 L 型廚房啦，同埋一個半封閉式嘅一個廚房交付標準俾到你嘅。咁所以咧，其實呢個廚房咧都 OK 嘅，都幾實用嘅。我覺得交付標準一啲都唔低。我哋再睇翻廳嘅間隔咧，其實都有啲類同。因為我哋呢邊一樣係將我哋走廊位嘅呢啲位置啦，全部攞晒出嚟去做翻我哋嘅餐廳位啦，所以成個餐廳依然都係好闊落嘅。同翻我哋呢邊嘅話，主露台咧，大家可以睇翻主露台嘅景觀咧，其實視野係差唔多嘅。我哋嘅進深又係一樣啦，露台咧亦都係差唔多大細，都係送一半嘅面積，所以睇翻大家中意邊隻戶型多少少。咁我哋呢邊嘅話咧，目前咧都仲有啲樓層可以選擇我哋今次嘅一個特價單位，咁所以大家可以睇翻望翻出邊嘅景觀嚟講，個視野其實都 OK 嘅，同翻我哋啱先04睇嘅景觀咧係差唔多嘅。都係睇一覽無際嘅別墅景同埋山景。呢個景觀你依家喺中山市面上揾真係比較難賣嚟賣去其實都係賣佢景觀嘅啫。睇翻大家中唔中意呢個景，咁如果中意呢個景，我覺得要盡早過嚟睇，因為其實永怡最後園呢個盤嘅話咧，都差唔多賣到尾聲㗎啦，冇咩貨㗎啦。唔知大家有冇發現一樣嘢咧？就係依家其實中山呢邊咧比較熟知嘅樓盤啦，比較多人推廣嘅樓盤咧，其實依家都賣得七七八八嘅。包括我哋對面嘅博愛里啦，都已經係清盤階段啦。咁我哋依家最後園呢邊咧，其實都差唔多係去到呢個階段。所以其實你哋依家買呢個樓盤，呢個價錢咧就係我哋嘅最低價，因為已經係劈完再劈，劈完再劈，劈翻落嚟嘅價錢。所以性價比係非常高。咁而且我哋03呢邊嘅單位咧，講緊都係9000零蚊、1萬蚊唔到嘅單價就可以攞到落嚟有啲特價單位。咁如果相對嚟講想買高少少啦，有翻一個咁樣嘅景嘅話咧，價錢要高少少啊。咁到時可以問翻 Taylor 依家仲有啲咩樓層選擇，我再俾價錢俾你。如果有興趣嘅，隨時可以問我嚇。咁我哋再睇翻呢邊呢個位置咧，其實都係差唔多，我哋都係做咗3間房。咁呢個位咧，都係我哋嘅客廁嘅位置啦。咁客廁呢邊咧，依然都係做咗乾濕分離嘅設計，同埋咧後期亦都會幫你做翻推拉門嘅。咁所以整體嘅交付標準其實都係差唔多嘅。咁我哋再睇翻我哋呢邊呢間房啦。呢間房嘅話咧，大家可以見到就係我哋客廁隔離嘅次臥啦。咁其實同翻118平方嘅房間 size 大細都係差唔多嘅，都係可以靠牆邊啦，放翻張5尺床係冇問題嘅。咁呢邊嘅窗門嘅話咧，望翻出去咧，個景咧相對嚟講要比我哋啱先見到嘅118平方嗰間房嘅景咧會差少少。咁呢邊就望翻別墅同埋山景嘅，但係右手邊咧會俾我哋嘅二座咧遮住少少景觀。咁同埋我哋可以睇翻我哋呢間房隔離嘅，仲有一間房啦。咁呢間就係我哋第二間次臥。呢間次臥嘅話咧，其實都係差唔多類似。咁但係我哋呢邊咧少咗一啲
柱位，相對嚟講呢間房咧會更加方正少少。咁同埋咧喺中間放翻張5尺床係冇問題，而且有好多嘅空間俾你可以做到櫃嘅。咁包括咧，我哋呢邊依然都係將飄台剝咗，留翻一個 L 型嘅一個飄窗位同埋做咗落地窗俾到你。所以大家望翻出去個景咧，見到就係依家睇到嘅望別墅、望山景，視野景觀好開揚所以其實都 OK 嘅睇翻大家中意邊個戶型。我哋再嚟翻呢邊，再睇翻我哋嘅主人房。主人房嘅話咧，一入門咧，大家可以見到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主廁。主廁嘅話咧一樣嘅交付標準啦，同埋一樣嘅設計啦不過就唯獨係多咗一個智能嘅馬桶啦。咁肯定啦，呢個主廁相對嚟講會比下廁要闊落少少咁我哋再睇翻我哋主人房嘅空間。嚟到主人房呢邊咧，大家可以感受翻，其實118平方嘅主人房會更加大少少，相對嚟講比我哋嘅122平方咧，佢嘅主人房咧會更加靚少少。點解？因為我哋嘅飄窗台呢個位置咧，118平方嗰邊咧係一個 L 型一個飄台所以係做咗一個 L 型嘅落地窗。咁我哋依家睇翻122平方嘅話咧，相對嚟講就冇咁震撼，但係個景觀都唔差。望翻出邊嘅別墅啦，依然都係望別墅啦，都係望山嘅視野真係好開揚好靚所以有興趣嘅街坊朋友咧，亦都係趁住我哋今次永裕最豪園年底啦，最終嘅一個衝刺階段，俾到大家一個咁筍嘅價錢之下咧，過嚟呢個樓盤去睇一睇，去了解下嘅。咁右上角咧，亦都會有 Talon 嘅電話號碼啦，同埋我嘅WhatsApp 嘅 QR 啦，同埋我嘅微信啦，亦都可以加翻 Talon 嘅有想要知道樓盤嘅詳細資料，都可以問我。咁今期就分享到呢度啦，下期我哋再見，拜拜。